歡迎大家返到嚟靜觀自我關懷嘅空間，我哋會一齊練習關愛呼吸 （Affectionate Breathing）。呢個時候，邀請你揾到一個讓你身體可以感到舒適嘅地方，一個能夠讓你喺整個練習過程之中，身體都得到承托嘅位置。然後隨住幾個緩慢而放鬆嘅呼吸，我哋可以輕輕眯埋眼，又或者係輕輕放鬆我哋嘅眼皮。透過一個又一個嘅呼吸，讓身體慢慢放開嗰啲唔需要嘅沉重同埋緊張。你覺得合適嘅話亦都可以將手放喺胸口，又或者身體其他讓你覺得舒服嘅位置。感受到呢個觸碰嘅時候，我哋唔單止係提醒自己覺察自己同埋呼吸，更加係帶住呢一份關愛嘅覺察。我哋可以將手留喺呢個部分，又或者喺隨時讓手去休息。而家我哋可以繼續去留意呼吸嘅時候，我哋嘅身體喺吸氣嘅時候，佢嘅聲；呼氣嘅時候，佢嘅降。徐徐咁樣去留意吸氣嘅時候，呢一道氣如何滋養住我哋嘅身體；呼氣嘅時候，佢又係如何放鬆我哋嘅身體。容讓我哋嘅身體好自然咁樣替我哋呼吸。我哋只係靜靜咁被承托住，無需要刻意去諗啲乜嘢，做啲乜嘢。喺呼吸嘅循環裏邊，我哋留意到呼吸嘅節奏，空氣進入我哋嘅身體。只係花呢一啲嘅時間去感受呼吸自然嘅節奏。感受我哋嘅身體隨住呼吸嘅起伏，好似潮水一樣，一升一降，一起一跌。或者喺呢個過程裏邊，我哋嘅注意力會自然咁樣散開，好似嗰啲好奇嘅小朋友或者狗仔咁樣周圍走。當呢個情況發生嘅時候，
我哋只係溫柔咁樣將注意力帶返嚟我哋嘅呼吸，帶返嚟呢一份節奏嘅裏面。容許每一個呼吸好溫柔咁，從我哋嘅內在安撫住身體每一個部分。只要你覺得合適嘅話，每一次呼吸都係容讓自己交託喺呼吸上面嘅一個機會，容讓自己成為呼吸嘅一部分。我哋就咁樣好自然地一呼一吸，容讓自己同呼吸同在。依然係溫柔嘅，此刻我哋呢就溫柔咁樣放下呼吸，讓自己安靜咁樣坐喺呢一度，靜靜咁樣去感受當下此刻所有嘅感受。隨時喺你預備好嘅時候，下一個呼吸嘅循環，我哋可以慢慢咁樣輕輕打開眼睛，讓光線嘅溫暖進入剛才身體每一個角落。如果你想嘅話，亦都可以將剛才嘅經驗，你留意到嘅，你感受到嘅，或者你呢一刻嘅感覺，用紙筆寫低落嚟。祝願大家喺生活唔同嘅時候，都有靜觀自我關懷嘅空間，練習關愛呼吸。